我覺得檳城呢間嘢真係好正，海邊餐廳勁有 feel。呢間民宿超抵，68蚊我就租到啦，複式2次，仲有4張雙人床。行夜市，去古老茶室，坐人力車睇塗鴉。有邊度好打卡呢？呢度嘅寺廟真係好靚，仲有行聖洲橋，戰爭留下來嘅遺址。檳城咖啡，檳城雪條，你食過未？我哋即刻出發，繼續我哋大馬檳城之旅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我哋開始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同基。未睇上集我哋食榴蓮呢，記得睇翻上集啦。之後就介紹下呢個住宿，呢間呢就喺 B&B book 嘅，一共有4張雙人床，2個廁所。我哋就租咗1晚啦，就係68.9澳紙，平均每人10零蚊澳幣咋，即係咧港幣1晚呢就係390蚊 ，share 真係勁抵。咁遠望呢，其實係望到少少海邊嘅。小海景咁咯，少海。咁我哋4個人啦，一個 BB 啦，其實都係住樓下嗰層啦，樓上嗰層我哋就冇上去咁滯噶啦。有興趣可以望翻資訊啊，便利店啊、餐廳啊，樓下都有。然後咧，上面咧係間房嚟嘅，樓上都係有個洗手間，然後咧就係都係2張床喺度嘅。不過我哋費事搬嘢啦，住一日就瞓喺樓下就算啦。好正啊！去另外嗰個單位咧，仲有呢個床仔噶，準備同你哋食翻間海邊餐廳先。好勁啊！小心啊，辣親啊！我哋第一次見咁大支香咋。咁我哋而家去緊呢一間咧，叫做海鮮交響樂啊。啱啱泊好架車，就喺個大伯公廟度走入嚟呢邊咧，就係一排食海鮮嘅一個鋪頭。Smell so good， 聞到好香喎，啊，好靚喎！喂，係一間偏巴黎風情嘅一間餐廳。講等我着到成隻咁嚟啊！呢度呢係有現場音樂表演，個 vibe 呢係非常之好。同大家講下先，呢一間餐廳呢係非常熱門嘅，咁所以呢嚟嘅時候呢記得訂台。呢邊就係咁靚咯，呢個餐廳大家都要嚟，好多人。同埋呢間餐廳可以走落去下邊海灘嗰度。前面佢話係落大雨啊！呢個餐廳呢記得呢喺完呢一個位打卡呢都要去埋去對面。跌咗頂帽落嚟，我行咗落嚟啊！之後呢個位呢係有得影相噶。前面呢個呢就係2戰時候留下嘅堡壘，外觀好有復古歷史感。喺呢度吹吹海風，睇睇海邊都幾正。行到呢個位呢係有少少好似入咗個畫框一樣噶。咁建議呢就差唔多傍晚啦，或者係日落嘅時候過嚟影呢會更加靚。睇下食咩先？喺度打。你坐啊 ，BB。阿 May。哇 ，BB 揀餸啦，開始大個女啦。餐廳咧係由早上咧開到凌晨噶，咁好環境必須要嗌一杯啤酒，啤佢。有意粉啦，有魚頭啦，唔知點解魚頭都會有2個邊咯，所以好多魚皮。主要都係食西餐為主嘅，咁海鮮都幾多款選擇，炸魚扒、slapper 嚟噶。講真嘅，呢間餐廳呢比我想象中好食啊，佢啲嘢係幾唔錯下噶。個 pizza 又係勁鬼香咯，好多芝士噶。我哋仲 order 咗串燒啦，同埋雞翼，都係燒得好香、好野味噶。但係咧呢間嘅價錢呢係偏貴少少嘅。我哋食咗好多嘢啦，食咗124蚊澳紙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到住宿啦。頭一陣呢，我哋就會落樓下呢一個夜市度行下嘅。咗嚟樓下嘅夜市啊！性感睡衣，哇！上次你嗰個細蛇，呢個係大蛇嚟噶。Oh my god！好驚。嚟啦！哇，佢嘅心口有個嚟啦！哇，卡文姐你好大膽啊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，好驚啊！佢唔會咬你㗎啦，除非你係老鼠。好黐線！咁就係住喺呢度樓上個玻璃開咗係我哋㗎呢個。係喎，真係喎。
馬來西亞咧每個地方咧都有佢哋自己嘅夜市，一般都係有好多小飾物啊、小擺設啊，或者係食物賣。哇！係嗰個焗乜嘢？哇！仲有 live music 添啊！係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美人燈柱牌。哦，係咪？檳城嘅夜晚都幾好氣氛喎。呢個係蘭桂坊，仲有後宮喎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哈士奇啊！咁去感受完氣氛咧，我哋就上翻去啦。啱啱你隻手摸個蛇啊！你冇掂摸？聽完音樂就翻上樓上瞓啦。而家就準備去周聖橋，但係食咗嘢先。福建炒河啊！嗰個係佢哋嘅國父啊！係馬來西亞第一任首相東姑阿都拉瑪。呢間新開嘅喎。呢間泰式啊 ，close 未開㗎。未開。龍鳳茶室啦。我哋最後都係揀去茶室食嘢。呢間龍鳳茶室咧都係搞啲懷舊特色，台凳啊裝修好似入咗懷舊嘅片場一樣。懷舊 BB 凳，加呢度呢個樓梯底度養咗啲貓嘅招財貓3隻，哎呀舐你個袋啊！菜單，我想食嗰個雞蛋啊，半熟生蛋啊，仲有啲特色嘅中式糖水。原來呢嗰半熟蛋呢，佢平時咪配咗個包嘅，有得揀蒸㗎。炸流沙煎堆係幾好食。有冇爆醬啊？留咗少少，留咗落嚟。鹹蛋黃。我覺得最好食咧係呢一個老鼠粉啊，有啲蝦啦，同埋乾魚仔，仲有隻窩蛋撈埋一齊，勁香勁好食。唔知點解覺得佢呢度嘅早餐咧好似好簡單咁，但係又好好食。佢呢度嘅雞蛋 toast 咧係有夾塊厚嘅牛油喺裏面。我都係中意食烘過嘅多啲，有啲脆口。我哋繼續去睇壁畫街。呢架單車係個個嚟到都一定會打卡㗎。壁畫街咧都係比較遊客化啲嘅，沿途咧都係會有好多雪糕店嘅，因為嗰度都幾熱下噶。呢度咧都係好多古蹟，好靚呢間賣衫嘅鋪頭。有好多咖啡店咯，同埋好多手信嘅店鋪，都有啲榴蓮啊、水果食。沿路行呢，都有好多嘢俾你打卡，彩虹傘打卡打咗。馬來西亞都幾熱㗎，大家真係要帶把扇過去。好靚喎！哇，佢呢啲雕得好靚喎。真係行咁多個景點，我最欣賞啲寺廟，因為佢啲雕工真係好靚、好細緻、好有型。唔知係咪？好靚啊，勁立體喎！然要除鞋，呢個呢係要除鞋先可以入去㗎。記得攬過唔好踩落嗰條梁度。哇！呢啲係好有型啊！呢個。呢間係專食海鮮嘅網紅店，我見到好多網紅介紹㗎，仲話係好抵食嘅海鮮。不過我就呢條食街咧行過嚟啦，咁就塗鴉街食街之後再行咧就係呢個周聖橋，其實係聖周橋喎。聖周橋。又係呢啲柱啦，真係勁靚咯，大家都要好好欣賞咯。各位觀眾，我準備中暑啦！入呢條橋啦。聖周橋呢，其實係啲水上屋，
佢呢度咧有好多條聖士橋嘅，咁最出名咧就係呢個聖洲嘅橋，已經被列為聯合國世界文化遺產。咁事實咧，其實佢唔係真正嘅一座橋啦，而係有百幾年歷史嘅特色漁村，咁都係一個遊客區啦，所以咧佢有好多手信可以喺度買到。檳城比其他地方嗰啲咧係會多外國遊客多啲，我覺得。即係同平時嗰啲有少少唔同，可能呢邊有海啦，佢哋可以曬下太陽㗎。風景的確好唔錯，但係我哋揀正中午，我真係就嚟曬到暈低啦。行到盡頭呢，咁就有個寺廟啦，咁都有個涼亭可以坐下喺度唞下。呢個位係有。你哋行嘅時候呢，記得周圍望下，佢哋有好多唔同嘅塗鴉㗎。沿路行呢，會見到青岩宮，就係有個好大隻嘅孫悟空喺度。呢個係馬來西亞嘅消防局消防車啊！我哋下一站嘅景點就係揾檳城嗰兩隻字，我中意呢啲字嗰啲牌咧，好靚。而家咧行緊去咧就係一間 cafe， 呢度咧有個好大嘅檳城嘅字，條巷咧就係有檳城呢個字啦，仲有啊鳳羅麗莎啦，呢個係邊個啊？呢個瑪麗蓮夢露啊，仲有憨豆先生。係一間幾唔錯嘅 cafe，幾舒服嘅。呢杯係橙絲嘅美式啊。呢個係我哋嘅解暑套裝，又打卡又解暑一流。我哋而家就係食呢一間蟹啦，大巨蟹，人哋話咧好平嘅食海鮮。呢個大巨蟹其實都係一間大排檔店，有海鮮食。阿姐姐問多佢兩句咧，係有啲惡嘅，所以有啲驚佢。仲有，哇，好大隻蝦喎！超大隻哦！培子，然後糖那個粥的也是培子。粥培子，看你要哪一个人的粥。手机是兩個炒的，是這兩個。啊，對，這個炒的超2隻去皮。有炒花甲粉，仲有 pasta。呢個魚呢，我哋就嗌咗個泰式嘅味道咯。之後就係雞又羊嘅串燒，咁就配咗呢一個醬嘅。仲有 order 咗幾隻燒帶子，食飽清乾乾，食飽。之後咧越嚟越多人啦。今集分享完畢，下集就同你哋行下機場有咩買。我哋檳城完結啦，拜拜。